咖喱啦，你要寫個 A 字，即係代表 alpha 啦 ，alpha 即係代表 beginning， 跟住咧就寫個 omega。我知道唔係真係我哋嗰個 O 啊，但係係以前嗰個 O 啦。跟住中間咧就深色啲畫個十字架。點解要深色啲畫個十字架？等可以明顯啲。等可以明顯啲，有得接盤，等多啲人睇得到，係咪啊？耶穌喺十字架上邊，人哋咧仲可以整立體啲啊！整立體啲啊！跟住咧就畫阿瑪利亞，揸正筆唔該，抱住耶穌係咪？抱住耶穌。咁樣啦，就係聖瑪利亞堂個標誌啦。